Hello，歡迎嚟到暖意廚房。今日嘅推介係水果茶，冇咖啡因，大肚婆、小朋友都飲得。Let us begin。Hello，又係我暖意廚房嘅大叔嗱。今日呢要整嘅呢係台式嘅夜市水果茶。咁有咩分別？就係佢係冇咖啡因嘅。你平時喺出面啲珍珠奶茶鋪連鎖店呢，佢哋用嘅呢係綠茶底，就有咖啡因。我會話俾你聽點樣整。咁但係呢，我今日整嘅呢就係冇咖啡因，即係台灣你去夜市呢會飲到嗰啲純生果啊，嗰隻生果同糖去整嘅，消暑解渴㗎。咁啊，小朋友啊、大肚婆啊，個個都飲得。嗱，我呢就因為喺美國呢，就而家買唔到百香果，咁我呢就用咗百香果嘅汁。咁呢個就係一個底嚟嘅。咁你有陣時你想貪方便呢，可以用佢，佢就已經煮好係甜嘅。咁你就唔需要話一陣呢，我去煮一個用菠蘿做底嗰個呢，你就唔需要用嗰個，因為你一定要有個底係甜嘅。咁你一話用綠茶加咗糖，一話就用百香果即係熱情果加咗糖，一話呢，你就要用菠蘿。嗱，而家我就煮一煮俾你睇。嗱，我會落少啲糖，因為我已經有百香果個係甜㗎。咁如果你有新鮮百香果呢，我強烈建議你用新鮮百香果。中間開咗佢啦，兩半啦，咁跟住入面嗰度啲肉同子呢，你攪勻佢，先再擺落去嗰個水果茶入面。咁嗱，菠蘿唔好喐佢，就咁有去煮到出水呢，腍啦，咁你就整細粒啲，跟住再煮呢，開始變色呢，就落糖。嗱，如果你百香果用新鮮嘅呢，菠蘿呢就要落半杯糖，要直煮到佢變咗好似菠蘿蜜咁啊！即係嗰個佢啲汁係結㗎。咁因為我而家個百香果係甜呢，我純粹呢個呢就炒佢煮佢呢就會有少少甜味呢，會更加香。咁我呢就落3茶匙糖啫。你中意都可以好似用我呢個做法，兩個底撈埋，咁每邊少啲，但係呢出嚟個味呢就更加香香甜甜。嗱，我知道有啲人呢會譬如用橙做，但係呢橙呢就會澀嘅。如果你擺得耐，因為我呢個呢係2公升68安士嘅大樽嗰個份量嚟㗎。咁你就要呢個菠蘿呢，你就要用1/4個菠蘿喺呢度，1/4個呢就唔使煮，就咁切好就擺落去嘅。嗱，你煮完攤凍佢一陣備用。如果你用半杯糖煮到佢變呢焦糖色呢，金黃黃呢，咁佢會變咗好似蜜糖咁黏，就好似個百香果醬你而家見到呢樽咁樣。嗱，咁我呢就有兩種做法嘅。你想靚呢，就切大嚿擺落去，人哋睇到係咩生果，咁七彩繽紛。我呢就實事求是，俾小朋友飲嘅，咁全部切到好細，用嗰個飲管呢飲得到嘅。嗰啲珍珠奶茶咧大飲管飲得到呢，就方便，又唔驚佢近身，因為切到細細粒。嗱，最好呢，就4-5樣生果好啦。咩生果雪櫃有乜攞乜都得。嗱，但係有啲一定要嘅。嗱，菠蘿或者百香果其中一個做底，或者你可以有咖啡因嘅，咁你咪用綠茶。綠茶200毫升熱水煮2包綠茶包，邊種牌子都得㗎。最緊要係出咗味之後，你拎走個茶包，最少要加2湯匙嘅糖落去撈勻，先倒入去。咁你就菠蘿唔使煮，百香果都唔使要甜㗎，就係靠個綠茶做甜。跟住呢，檸檬呢，有半個我嚟切片就擺落去，另外半個呢就擠個檸檬汁。我唔中意用橙汁，因為你咁大樽呢，隔過夜呢，個橙呢，如果你擠個汁呢，會有啲澀㗎。我就唔中意用，我最中意用檸檬汁。咁橙呢，同檸檬片呢，純粹就係擺落去攞個香味啫，所以呢，我就唔會切細細粒嘅。咁中意食嘅
我會對切一半嘅橙，咁啊等佢冇咁大塊。你中意食啦，好似我小朋友呢，佢到時就拎一塊出嚟就咁食嗰啲肉都得。嗱，而家我煮好咗嗰個菠蘿啦，甜嘅擺落去。如果你冇用煮咗菠蘿呢，呢個擺喺我個醬呢，就要落多啲。但係如果唔係呢，我呢度呢，就落3個湯匙就夠啦，因為兩邊都有，咁煮出嚟呢，就甜甜酸酸甜。你唔可以全部生果都甜，又唔好全部都酸嚇。咁你兩邊平衡翻嗱，跟住加冰加水攪勻佢就得㗎嗱。如果你係用綠茶做底呢，就唔好加水，就落嗰個綠茶。但係落綠茶呢，記住要有甜。如果你唔撈咗甜呢，煮落去呢就會變咗個味比較怪啲，綠茶還綠茶，生果還生果，咁就會比較怪啦。就係咁簡單。如果我煮到，你都煮到。如果你中意我嘅 video，俾個 like，我訂閱頻道，撳個鐘仔，咁下次煮嘢食嘅時候呢，你就唔會錯過啦。希望下次煮嘢食後見到你啦。Thank you，拜拜。